用咗4年都 keep 到彈性嘅記憶棉腰墊，20蚊聽到500蚊音質，80蚊4層筆記本背囊，滑鼠墊都有人體工程學。OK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4款我喺淘寶買到嘅，我覺得係好高質量同埋好抵買嘅辦公翻工神器。事不宜遲，我哋開始啦。首先我想問翻大家，平日翻工坐得耐啊，會唔會覺得條腰嗰啲痛呢？咁我今日介紹呢個係我用咗4年嘅一個墊腰嘅 cushion 啦，因為我自己係有腰椎間盤突出嘅，咁我嗰陣時係揀咗好多個腰墊啦，最尾係呢個用得最耐，同埋真係最舒服，我覺得係緩解得到我嘅情況。今日我都買咗個新嘅，準備送人同埋開箱俾大家睇下。之前我一直都覺得有一個靠背嘅凳啦，又或者坐得直啲啦，條腰就係好舒服嘅。咁其實完全唔係喎，因為靠背張凳同你嘅腰椎間盤係有一個明顯嘅空隙嘅，係正因為呢個空隙，所以你腰椎間盤係額外受力嘅一個狀態嚟喎。咁又有人話我坐得直啲啦，咁坐得直啲嗰陣時，你條腰椎周圍嘅肌肉係一個繃緊嘅 tense 嘅狀態嘅，所以係好易勞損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嘅腰係冇足夠嘅支撐嘅話，一係你就傷骨，一係你就傷肌肉。所以一個貼合得到我哋嘅腰椎曲線、生理曲線嘅一個腰墊啦，係非常之必要嘅，因為平日真係坐得好耐，真係好易勞損。我哋盡量對翻條腰好啲。因為我4年前 body check 發現自己有腰椎間盤突出嗰陣時，我係先後轉咗3、4個 brand 嘅。一個係喺商場買啦，一個係日本嘅一個都幾出名嘅牌子嘅，都有一個 keep 到依家嘅呢個啦。呢個佢都所謂嘅記憶棉，但係佢係好硬嘅，彈性係唔夠嘅。佢嘅彈性好死板嘅，佢唔似呢個回彈性，即係回彈好快。呢個係好，我覺得呆呆地嘅呢個係啊，所以我係真係揀咗轉咗好多個，最尾就 keep 到呢個小米嘅，我覺得好滿意嘅，同埋我都打算買俾 friend 啦，送人係一個好啱嘅一個禮品嚟嘅。佢大概都係70幾人民幣啊，折合港紙都係80幾。咁我會俾一張圖片大家去 search 嘅，我係唔會推薦即係具體嘅邊間鋪啦。因為我係推薦產品啊嘛，呢期一定係推薦產品，唔係推薦邊個店鋪啊，為邊個代言啦。我自己覺得用得係 OK 嘅，因為用咗咁多年。OK， 最後總結一下呢個腰墊，我覺得3個 point 推薦俾大家啦。第一個係彈性好好，好舒服，係完美貼合得到我哋嘅腰椎曲線嘅，同埋我哋真係坐得耐嘅人係好適合嘅。第二個 point 襟用啦，呢個用咗4年，依家彈性都依然咁好，我依家都 keep 住用緊嘅。第三個 point 係抑菌科技，即係唔會有陣除啦，即係平日我哋貼住噶嘛，驚出汗啊咩有陣除，唔會嘅，因為我係3、4個月洗一次，佢自己話呢個抑菌科技我係認可嘅，係3個 point 推薦俾大家，希望大家中意，大家覺得呢個產品啱用啦。跟住同大家介紹一款帶 cushion 仔嘅滑鼠墊啦，呢個係人體工程學嘅 design 嚟嘅。因為我哋平日長時間用 laptop 辦公啦、打 game 啦，係普通嘅滑鼠墊手腕呢度好易冇支撐嘅，冇支撐就容易咩咧？酸痛同埋僵硬啦，僵硬就好易發炎，所以就係預防呢個情況咧，我哋會帶一個 cushion 仔係人體工程學嘅滑鼠墊啦。我自己當時睇到嗰個介紹之後就落咗單嘅，買咗之後個人覺得係好舒服啦，呢度有一個curve 嘅，係所謂嘅符合我哋嘅生理曲線啦。呢個咁專業我唔知啦，橫掂我覺得係舒服軟熟，用咗之後手腕係長時間工作之後係明顯冇咁痛嘅，嗰個酸痛嘅情況係有舒緩嘅，
係，同埋佢係有一個防滑嘅 backing 啦，搣咗呢層紙就係可以防滑。同埋我買過好多20零30蚊嗰啲滑鼠墊啦，係好大陣膠錘嘅，我覺得係好劣質嘅用料啦。但係呢個20零蚊港紙真係好抵用，我覺得係一啲味都冇嘅。我老豆手嗰陣時係一啲味都冇，因為呢啲近身啊，經常用到嘅物品，我係唔希望佢有咩嗰啲刺激性氣味啊，我好驚嗰啲嘅，一定要健康嘅，係。所以希望大家中意呢款啦。OK，總結3個優點啦。咁我哋長時間用即係 laptop 電腦啊、辦公啊，即係保護好自己嘅手腕至得嘅。咁我哋係啊，一定要健康為上啦。咁冇異味喎，亦都防滑嘅，我覺得係最緊要係好抵嘅，係咪？咁20零蚊港紙買一個高質量嘅滑鼠墊啦。呢啲我唔知，即係其他地方買幾錢啊？我覺得線下呢個質量，60-70都要噶啦，因為線下你都計埋嗰個店租嘛。但係網上20零蚊港紙，我覺得係好抵嘅，大家可以考慮下啦。可以多個顏色，好多顏色嘅呢一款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跟住同大家介紹一款今年我經常孭嘅背囊啦，係啦，我係擺得落 laptop 嘅4層防撞背囊，大家可以睇下呢一層係防撞嘅，呢啲毛毛係好好嘅，入邊係擺得落 laptop 嘅，跟住呢度就擺啲插電嘅裝置啦。同埋啲書啊、文件啊 ，OK 喎。因為佢呢層係夠厚嘅，所以你呢度無論擺咩都唔會唔舒服嘅。呢個係第一層嚇。第二層咧係我會擺啲日用品多啲嘅，去旅行啊，擺啲衫褲鞋襪。係啦，呢層都空間都幾大嘅，仲有一個好似我哋篋入邊嘅鬆緊帶，係咪先？跟住仲有呢個啦，呢層係擺銀包啦、電話啦、貴重少少嘅物品嘅，同埋佢入邊呢一層仲有一個 USB 可以插你嘅尿袋啦。第三層係咩？第三層係呢個側邊嘅正面拉鏈，呢個係好易開嘅，所以一般都唔會擺貴重嘢。雖然香港治安 OK，但係如果你去旅行嘅話，呢層一般我都唔會擺貴重嘢。最後一層就係呢層，呢層我一般都會擺啲散銀啊、大餅啊、八達通啊，我係擺喺呢層嘅。一個係二攞，一個係佢嘅袋唔係咁大嘅咋嚇，所以一共4層，我覺得都幾 versatile。跟住旁邊咧就係水樽位啊，呢度我都會擺啲洗手液啦，兩邊都有，同埋佢後邊係有一個反光嘅安全呢個，可以箍住你嗰個喼嗰個手柄啊，箍得實一實，你就唔使攞噶啦。有啲人話我出 trip 旅行啊，孭個 laptop 咁重，我就直接插喺嗰個喼上邊 ，OK 嘅。呢個價格咧4層係70幾人民幣啦，折合係我哋80幾港紙嘅，我覺得 OK 喎。80幾港紙4層，同埋佢冇咩異味嘅，少少呢個書包嘅味道，但係唔重，唔係好刺鼻嘅味道，我係覺得 OK 嘅。70蚊 OK， 推薦俾大家。3層70蚊，4層80蚊，係好 versatile， 同埋佢幾乎都係啲基礎嘅顏色，黑白灰同埋呢個杏色 apricot。呢度就係 USB 嘅插孔啦，用起嚟係比較 smooth，
比較絲滑嘅，多個隔層，同埋都係防水啦。之前落雨都冇入到水，大概70零蚊喺淘寶嘅，推薦翻俾大家。大家可以睇下呢兩個行色係我用咗大半年啦，因為今年年初買嘅，即係出行啦、出 trip 啦、翻工啦都 OK。我翻工都會咩？因為我有時攞 laptop 落班係要 OT 嘅。最後總結一下啦，呢個係勁多袋仔、勁多層嘅，可以擺得落 laptop 嘅防撞背囊啦，亦都防水喎。我自己係好中意呢個背囊，70零蚊、80零蚊都幾抵嘅，係啦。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呢個翻工唔用得着，呢個唔好睇，呢個睇落好大喎。咁其實你可以揀 size 細啲嘅，我呢個係16.7啦定17寸，我唔記得啦。仲有更細啲嘅，大家可以自己去揀下。佢會俾一個 size reference， 大家可以去對照下自己平日用開咩size 嘅背囊啦。OK。OK， 最後壓軸同大家介紹下一款20蚊嘅耳機，大家睇下就呢款。哇，好多人心諗20蚊耳機咁收聲咪好渣啊，同埋用多2-3次就壞咗啦。咁我出咗地都係咁以為嘅。咁其實唔係喎，我呢一條係用咗1年半到喎，同埋佢最大嘅最犀利嘅地方係佢唔單止係襟用。佢係嗰個音質，我覺得係同458嗰個 level 一樣嘅。我有好多幾嚿水嘅 Bluetooth 嘅耳機，嗰個咧音質係差唔多嘅喎。我覺得係唔會渣過嗰啲458嘅耳機，所以我覺得20蚊真係好抵咯。我平日都係聽下慢歌啦、家謙啊、MC 嗰啲啦，快歌就 Kenny Leon 嗰啲電音啦，係完全收聲係完全 OK，個音質 OK 嘅。所以20蚊耳機，我覺得好抵，同埋佢嘅唔好之處就係得2個孔嘅咋，一個係 Type C 啦，即係 iPhone 15同埋 Android， 同埋一個圓孔啦 ，plug 電腦係用到嘅，係冇 iPhone 15之前嗰個 iPhone 接口嘅，所以就係得2個，喺拼多多買嘅。之前推薦啲嘢都係淘寶嘛，今次係拼多多嘅，大家可以 search 呢張圖片啦。係，當然佢係唔可以同上千銀嗰啲咩 Bose 啊嗰啲 JBL 嗰啲千銀檔位嘅耳機比嘅，咁其實佢同幾百銀嗰啲耳機比，我覺得 OK 嘅，係，所以20蚊啦，唔好咁多要求啊，同埋都襟用嘅，買咗1年半到，係咪先？都冇咩損傷，冇咩損壞咯，直情係，都唔會話一隻耳聽唔到啊咩，咁呢個耳機我覺得質素係咁噶啦，20蚊港紙真係唔心痛，人民幣折合都10零蚊啫嘛，拼多多啊，大家可以關注下。多謝各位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心想好事成，歡迎 lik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俾意見啦，多謝。